與你聚焦亞省，論盡加國時事。加拿大中文電台時事對對碰。各位朋友，大家好，又係時事對對碰嘅節目，我係你嘅主持黃偉聰。今日請嚟時事評論員呢有 Richard 潘建義。今集呢亦都係特別嘅直播節目啦。我哋講翻呢就係 G7 峰會之後呢，有不少嘅新聞噶。係咪大家所期待嘅新聞呢？對於卡尼嘅表現又係點樣呢？特朗普突然間喺半途呢就係離開，處理啲乜嘢事情呢？更加重要嘅就係話 G7 啊，整體啊呢一個峰會嘅定義係乜嘢噶？呢一次嘅活動啦，喺6月15至到17號喺亞省我哋呢一邊啦 Kananaskis 我哋叫 K Country 嘅地方舉行。喺卡加利呢就有3個嘅示威活動嘅地區，班夫有新聞中心，亦有示威活動地區。我自己呢2002年呢都採訪過啦。相隔咁多年呢，今次嘅 G7 呢好明顯啊係叫做嚴陣以待，不過呢就最終啊都係比較冷清嘅場面啊嚇。Richard 其實你睇到喺新聞嘅片段裏邊見到，即係今次示威者都唔係話太多啦，都有一啲嘅集合嘅議題嘅。但係對於峰會嘅領導人嚟講咧，其實從呢一個角度有啲咩直接嘅影響咧？因為我自己理解 G7 係一個以經濟為目的嘅一個會議，係一個會議嚟嘅啫嘛。即係佢唔係一個組織嚟嘅會議，即係個目的咧就一定係講同個經濟有關嘅事嚟嘅，係嘛？咁如果啲經濟係好多問題多到係解決唔到嘅，咁阿 Donald Trump 留耐啲都冇意思啦。因為依家其實大家知道 Covid 之後咧，全球經濟已經係即係散晒㗎啦，即係好多嘢貴啦，好多有出現各種嘅問題，有啲行業唔夠人做嘢，有好多行業係經營唔到落去咁樣。咁點解話頭先講話同點解示威好咗冷清？因為以往喺我哋呢個世界上面好多唔同嘅即係紛爭啦嚇。咁其實佢好多都係因為以前嚟講啦嚇，就係好耐之前梗係宗教引起嘅，因為信仰嘅問題，即係喺歐洲同埋中東之間嘅十字軍啊，或者咁到信仰之後嘅人類嘅戰爭，其實都係啲資源掠奪戰爭嚟嘅。第一次世界大戰係咁，第二次世界大戰係咁。好啦，大家到二戰之後，大家都覺得話：喂，唔好再咁樣搞法喎！打完一輪散晒，大家要捱世界捱一段日子。咁過咗70-80年啦，大家都好似忘記咗之前嗰啲問題。咁個地方亦都係今時今日仲鬧交添，有信仰嘅原因啦，有資源嘅爭奪啦。俄烏戰爭就好明顯呢個資源爭奪嚟㗎啦。咁亦都有啲係嗰個意識形態嘅問題。咁亦都因為佢美國係長時間喺即係避咗2次戰爭，佢係冇任何嘅即係冇任何自己領土係冇涉及到任何戰爭。咁佢個着數嘅地方就梗係享受，即係其他國家因為戰爭而衰落，就將成個重心就入咗去美國。咁到今時今日過咗咁耐啦，美國佢自己亦都係出現一個好大嘅問題啦。其中一個就係喺 G7 裏面，表面上啲國家領導人係唔會攞嚟講嘅，但係大家個心目中都知道好大問題就係美國國債問題啊。嗰個國債個利息啊支出啊係講緊係接近1萬億一年。咁美國國防預算呢係8-9千億啦，8到尾咧差唔多9千億。咁你睇睇，如果你美國依家個國防開支加埋嗰個國債利息開支，已經應該佔超過佢個成個國家個開支20% 以上。咁你作為我哋有份即揸美國國債，唔係借俾佢嘅，咁我哋作為一種叫將自己嘅儲備擺喺個安全嘅地方。咁如果咁嘅情況之下，你啲今次嚟有份開會嘅國家嗰啲咁啊國家話事人，佢哋嘅心態係會關心其他嘅問題啊，因為關心佢自己存喺你度啲錢，隨時水瓜打瓜唔見咁一橛啦。咁呢個第一啦，此其啦。第二就係啱 G7 開之前就係咁啊出現呢個問題，因為中東呢個咁嘅火藥庫已經係存在咗多年嘅。咁伊朗佢嗰個即係秘密地製造核武，即係濃縮鈾，咁呢個係對好多地方都係一個好大嘅安全。咁你睇睇即係俄羅斯
喺烏克蘭面，即係唔係淨係烏克蘭，俄羅斯由二戰以後佢係不停係對佢啲鄰國做啲即係嗰啲強佔啊呢啲咁嘅影號啦。話點解可以個個唔敢出聲？因為佢有核武器啊嘛，驚你一嘈起上嚟佢發爛渣用核武器咁啊，大家就即係同歸於盡啦。咁所以有核武器嘅國家就唔想有另外一啲即係更加多國家加入遊戲。咁你唔想還唔想啊？咁二戰之後其實就係由嗰五大強國到依家，你即係歐洲嗰啲傳統強國，你巴基斯坦都有，印度有，更加唔使講啦。以色列已經有啦，咁啊伊朗又有。咁你伊朗本身因為有個宗教嚟主導嗰個政治嘅，咁好多嘢係唔係我哋一般喺佢，我唔敢評論人哋嗰個宗教係點樣。但係如果係以宗教主導咧，就好多又唔係我哋一講個民生嗰個你個人嘅需要、個人喜好而去做啲政策嘅。或者國家利益政策，佢係以宗教為目標嚟推出國家政策咧，咁啊會令到好多其他國家好不安㗎。咁即係話我哋大家平時話你唔嚟犯我唔會犯你嘅。咁我係保障自己安全。但係如果我話有宗教嘅嗰個咁嘅目的喺後邊咧，咁人哋係唔明白㗎啦。咁唔明白就係一種恐懼嘅來源嚟嘅。咁所以我就覺得呢一個 G7 今次嚟到咧，點解好似都冇乜特別嘅聲音咧嚇？第一，所謂嘅示威者佢嘅要求嘅，以前講嗰啲譬如話關於以色列同巴勒斯坦嘅問題啦，又已經係好多示威過啦嚇。以前講嗰個咩綠色啦，講環保啦，咁啊啱啱喺歐洲嗰邊都有嗰個最出名嘅環保少女啦，又俾人哋恥笑啦，仲俾咁啊，因為點解咧？佢哋走去加沙諗住支持，又俾人哋拉咗啦，原機遣返啦。咁只不過環保組織喺呢幾即係其實尤其是當中心上場之後咧，明顯到佢哋嗰啲活動係少咗。係點解少咗咧？係因為其實原來可能以前美國咧好多你睇唔到嘅錢係一啲變相啲分頂抌落去俾佢哋做嘢。咁做嘢其實就好得意㗎。我哋加拿大都成日俾啲人哋曾經試過長時間話我哋啲即係油沙係 dirty oil 啊，唔環保啊，污糟邋遢。咁啊講咗好多人，你問一問任何喺你面前講話波塔啲油係 dirty oil 嘅人咧，你問佢點解點 dirty 法，點解 dirty 咧？佢講唔到俾你聽嘅。咁佢因為點解咧？佢受咗好多宣傳，佢係睇咗一啲標題，咁佢就話係啦，佢就信咗，咁佢就唔會再深究咩問題。咁其實呢啲就係。如果你係利用一啲環保嘅議題又有光環嘅，去逼一啲國家去做咗啲同你少咗利益衝突或者唔會影響到你嘅利益嘅事，係好過你同佢喺市場競爭啦。呢個就其實我覺得係好多好揦渣嘅嘢喺後邊。咁 G7 就係話一啲係經濟強國，即係有經濟已經係全部係已經係即係發展中，即係已經係已發咗國家 developed country 啦嚇。咁啊會請下啲發展中國家或者啲叫新星啊。咁啊以前啊請中國，咁依家請印度，咁就係希望就維持一啲關係。咁我覺得最終就話大家可唔可以透過呢啲咁嘅峰會，國與國個別之間去建立一啲唔同嘅聯盟啊關係。我覺得呢個就反而最重要過咧。一個開完會之後，大家行出嚟啊！我有個公告啊！我哋今次講啲嘢其實係冇意思嘅。咁啊，今次嘅會議咧，雖然短短係幾日啦，咁啊喺今集嘅節目裏邊咧，我哋除咗即係講下特朗普嗰個嘅處理需要咧，係有啲咩關鍵啊作用啦？今次會唔會係屬於喺美加嘅關係裏邊咧，就係有一啲嘅聲明咧？咁啊，包括咗你話30日嘅關稅，我哋仲有得傾喎。咁究竟有冇得傾咧？真係？從加尼嘅表現，剛剛上任成為咧就係總理啦，咁啊大家對佢嘅期望係乜嘢咧？喺加拿大現在呢一個叫分水嶺啊，尤其是喺生產力咧就係欠奉，同埋咧就係貿易壁壘嘅阻隔之下咧，我哋自己都要自強噶。我哋都會講下咧就係戴斯敏省長今次嘅藉住任何嘅機會咧，點樣係將我哋亞省嘅服務同埋產品咧就係推向全世界。咁啊呢幾方面咧都係對於我哋加拿大同埋亞省未來發展咧有莫大嘅重要性噶。咁啊新聞當然啦，大家都可以揾到啦，尤其是啱啱嘅星期一啊，即係16號啦，亦都係第2日嘅議程啊。咁啊，總理卡尼咧就係同阿特朗普咧就係有一個嘅雙邊嘅會談㗎。咁啊，結果咧都係有一個似乎係正面嘅消息，咁啊就係話有30日嘅期限啦，大家要坐低傾下一啲嘅細節嘅。咁啊，
減2日咯，而家得翻28日嘅啫。咁實際上我哋知道特朗普一直以嚟嘅辦事嘅作風㗎。卡尼咧當然要爭取表現啦，咪明白咧國民對於佢獲得呢一個總理嘅職位咧，需要做一啲嘅功夫。關稅係當然係表面啦，後邊亦都有好多關於生產力同埋互惠互利嘅一啲嘅方法。Richard 28日我哋英文叫 arbitrary 啦，30日又好，即係其實佢點講都好啦。你對於呢一個嘅時間表有冇期望咧？冇，因為 Donald Trump 咧，佢嗰個作風咧點咧就係話咧，你睇到啊，佢係先獅子開大口，咁咧然後咧就嚇到你個個咧就咁又咁又咁，咁然後咧，因為佢嗰個推出佢，因為佢呢個人嘅做嘢嘅得意嘅地方啊嘛，佢係唔會話好似有啲推出個政策，你記住佢係只不過係一個美國總統中意隨口噏嘅，佢所謂嘅咩嘢咧？佢隨口噏完之後咧，佢就攞張紙出嚟簽嗰個叫即係 executive order。咁咧呢個係只係佢任內先能夠生效嘅，隨時佢任內之後全部有人推翻晒嘅。咁即係話咧，佢係要好快去諗一啲嘢出嚟，就講咗之後，我就簽咗份嘢。好啦，一簽咗份嘢之後咧，點樣執行、點樣實行啊？裡面咩面對所有嘅問題啊？有咩後遺症啊？佢完全係唔會理到，亦都佢諗都冇諗過啊！好啦，如果你嚴重嘅嘢咧，咁佢嗰啲幕僚啊，佢嗰啲身邊嗰啲人咧，即係如果有料嘅人啦，同佢講嘅話，總統先生咁樣好大鑊嘅喎，咁樣會咁喎。咁佢可能就跟住揾啲嘢出嚟講啦。我依家有個好偉大嘅後師啊，咁啊咁。佢每次講嘢咧，無論係幾肉酸都好啦，跌落地啦，成身唔好話泥啊，淨係成身都揩晒狗屎啊，唔好意思啊。佢都話：哇，幾靚啊！我呢啲搽落我面度，我係好靚仔。佢係會個咁嘅人嚟嘅，所以話佢30日係冇意思。因為點解？佢根本就唔知點樣去面對。當你對加拿大嘅所有嘅商品狂加關稅之後，對佢美國嘅經濟影響有幾大？大家睇，我哋曾經有一集講過，我哋加拿大賣去美國嘅嘢超過1000億，每年超過1000億嘅產品係能源產品。能源點解買你加拿大嘅能源產品？因為你加拿大人靚仔啊！係因為喺加拿大買係最直接、最平啊，個成本最低啊。做生意嘅嘢永遠都要 maximize， 即係盡量最大，即係最大即係擴大自己利潤啦。如果我要喺個中東又好喺其他地方，啲油泵咗個埋岸啦，上個油輪又要運一輪嚟到我美國嘅海岸，又要再落去個碼頭又要運嚟我個煉油廠。中途要驚咧嗰啲運油嗰啲油輪嘅問題啦、風險啦，嗰啲碼頭工人啊耐唔中啊，啲工會又要罷工啦。見你揾得咁爽啊，突然間你有冇個油管有得罷工啊？冇得罷工啊嘛！我哋喺個井嗰度一泵出嚟落個管，落到個廠都冇任何人手嘅設施，只有啲即係嗰啲油管即係油管監，即係起油管公司監察住個油管運作。嗰個風險係最低嘅，對美國嚟講係冇任何風險嘅。加拿大石油對佢嚟講咧，簡直係真係。等於佢老豆同佢存起嘅喺銀行嗰啲咁嘅 saving 啊，唔夠喺度攞啦咁嘅啫。咁你話作為一個總統，可以係白痴到係要向呢個咁安全嘅能源供應喐手？咁我係覺得佢係到最後佢醒咧，佢就話冇可能咁戇居，因為到嚟我哋加拿大企硬，你咪加啦，你繼續加1000% 都唔關我事啊，你咪自己找數。有乜美國國內嗰啲係咪可以咁？好，第二最大嘅產品咩咧？就汽車同埋汽車零件。都係過1000億一年嘅，咁呢個先最大件事就係你中有我，我中有你啊嘛。因為你喺美國好多我哋加拿大嘅汽車喺美國買零件，喺同美國嘅零件供應商買入嚟加拿大，喺加拿大再加工變成一個更加複雜嘅零件，然後就再賣翻去美國俾佢美國嗰啲車廠去做生產佢自己美國嘅汽車，亦都同時有好多車廠喺加拿大生產。咁呢啲同一樣情況，加拿大部分嘅零件做咗。賣落俾佢，佢拎翻上嚟俾我哋嘅裝落我哋嘅車度，即係嗰個車裏面咧，又有美國做一部分，我哋係做一部分，咁然後喺美國有啲車就喺加拿大做完，又運落美國賣，有啲車喺美國做完運嚟加拿大賣。即係如果喺卡尼作為一個總理，如果佢係做一個所謂曾經做過中央銀行，佢係一個經濟學家，即係佢會應該好明白一樣嘢。佢競選嘅時候話：我做總理，我會帶領加拿大人去
對抗特朗普。我話俾你聽啊，真正嘅佢喺個心裏面唔講俾你聽個説話就係我會帶領加拿大人係乜都唔做，係等特朗普自己跌死。喺 G7 峰會之前呢，其實有全球能源展，當時咧 OPEC 啊就係全球輸出國組織啦，以至到咧就係各省都對於咧就係本身我哋嘅原油同埋其他嘅產品咧，都係表示高度嘅讚賞同埋重視㗎嘛。戴斯敏當然啦，都要咧就係講好多嘅説話宣傳啦。What we have today is the vast majority of goods under the Canada, of all of the goods that are Canada-US trade agreement compliant, have no tariffs on them. We do have tariffs on steel and aluminum, which makes no sense for the Americans. I mean, I was just down in Washington and I said, we're sort of scratching our heads up here in Canada. You can't get this from anyone else. Why are you punishing your own industry? Because you're not going to be able to develop an aluminum industry. You get most of that from Canada. So I think that some of these policies they put in place have their own penalty on American consumers. And then, of course, timber has been a long-standing issue that we've had to resolve. And what I'm very keen to see is if we come to an agreement on autos, because that is going to be devastating for Ontario if we do not have a return to the kind of integrated industry that we've always enjoyed. All of the premiers have asked for an early renegotiation of the Canada-US Free Trade Agreement, just so that we can have that stability. Rather than wait till next year. So if it comes as soon as the G7 or just before, I think that would be good for the country. 我哋睇下加拿大嘅實力，卡尼點樣去塑造呢一件事，同歐洲、同亞洲、同埋其他地區，同埋近期啱啱咧就係省長戴斯敏同埋沙省省長咧 Scott Moe 咧將會傾談嘅咧，應該就係小型核能發電啦嚇。冇錯，因為大家睇到就話全球 AI 產業嗰個擴張咧，最需要嘅除咗嗰啲高級晶片之外咧，就係能源。你每個地方要起呢啲所有嘅 data center， 就一定要好強大嘅能源支持。咁依家新嘅唔係淨係石油天然氣啊嘛，有氫能啊。咁我哋已經係抌咗，因為加拿大嗰個研發能力好強啊，就即係大學啊嗰樣嘢。咁我哋如果同日本個合作就係加上就係佢即係日本喺氫能嗰個投放要好長時間。咁我哋加拿大係有好多嘅地方係能夠係適合俾做呢啲咁嘅即係嗰啲廠啊，咁亦都有啲叫 green hydrogen 啦，即係話直情喺地裏抽出嚟啦。咁你只要發現到就可以做。咁其實就話我哋依家即係 Daniel Smith 同埋 Carney， 佢一揾到你睇到佢揾韓國揾日本、India 呢啲就係將來係會對能源嘅需求都會好大嘅國家，所以呢個條路行得啱嘅。唔好再單一靠喺即係美國，而係我哋要賣一個唔係淨係一個單一嘅產品，而係賣全套服務，由開採、鑽探、提煉、研發新嘅能源嘅研究設計。加拿大基本上係好多嘢係一個世界先進國家嘅級數嚟嘅，所以呢個係盡量要我哋自己嘅一個優點。戴斯敏咧亦都喺G7峰會之前呢，就係同美國嘅官員咧會面啦。一個總理卡尼咧，最近有新聞片咧，亦都喺多番嘅報導睇過佢喺渥太華咧就係同英國啊大家一齊坐低飲杯酒啊，傾下偈啊，摸下酒杯底咧就話有一啲嘅協議咧就係有一個前進嘅方向咁樣。卡尼一開始都會向歐洲嗰度睇下揾到一個商業嘅叫做多元化經濟多元化呢一個地方。雖然只係短短上任，大約係個零兩個月啦。Richard 睇到 G7 卡尼嘅表現，以至到戴斯敏同佢現在傾談嘅，好似有啲端倪，有啲新嘅發展嘅時候，你認為我哋對卡尼嘅期望係點呢？你俾咩分數啊卡尼呢？其實我覺得佢即係本來最初嗰時話會對美國即係個關稅做個反制，即係除咗個名單出嚟啦。咁後尾佢淨係全面取消，任何反制冇。我覺得佢係好聰明嘅。佢如果呢個咁嘅動作咧，就好務實嘅，因為你同佢大家互相係咁樣鬥咧，無完無了。除咗即係令到 Donald Trump 即係更加嬲咧，亂咁嚟之外咧，冇好處嘅。咁只要我哋乜都唔做，我哋係以一個願意去傾，咁到到最後咧，如果當佢美國發覺咧，佢亂咁加關稅，係佢哋自己受損，即係殺敵一千咁啊，自己自傷8000咁，即係自己用傷得多啲，咁佢哋就會 back off 噶啦，佢哋就會褪軚噶啦。咁佢卡尼依家咧，我覺得就話冇需要太過高調，因為有呢特朗普啲人喺度咧，你高調係冇用嘅，務實啲，真係正正經經去傾咧，反而咧就係會有個好嘅即係結果嘅。咁所以如果你問我俾幾多分，我起碼俾7-8分佢。
咁啊，除咗咧就係卡尼未來嘅一段嘅時間咧，將會咧就係聯邦嘅議程咧完結啦，去到稍後秋季亦有咧就係財政預算㗎。亞省方面咧，亦都會有一啲嘅動作啦，相信會再次傾談 C69號法案、C59號法案同埋 C48號法案呢三個主要嘅情況。睇下會唔會咧就係幫助到亞省喺未來卡尼所講全國帶有經濟動力嘅項目究竟會唔會咧就牽涉到能源方面咧，都要拭目以待。雖然 G7 嘅峰會短短幾日啦，從言談之間，從一啲嘅文字同埋相片咧，都睇到咧就係各國元首對於今次嘅傾談咧經濟嘅未來咧係有少少嘅透露㗎。下一次將會咧就1年之後舉行㗎，大家亦都要密切留意政局嘅發展啦。今日唔該晒 Richard 同我哋分享咗咁多，我哋下次講下其他話題啦，拜拜。